迎收睇 M21 News， 我係黃雅卿。今個月26日係世界知識產權日，知識產權處處長張錦輝接受專訪嘅時候話：喺現今知識型經濟，創造力先係最大嘅資產。講到近年流行嘅二次創作，佢提醒青年人，任何創作未經版權人同意擅自修改，就算係侵權。今年世界知識產權日嘅主題係創造力下一代，目的要公眾了解創意同知識產權嘅關係。張錦輝接受專訪話：知識產權係指創作成果按法律受到保護，喺今時今日好重要。即係比較大型啲，世界500强嘅大公司咧，如果你睇下佢哋嗰個價值嘅組成嘅部分咧，80%啊係無形資產。咁所以咧，今時今日嘅競爭咧，喺呢個全球化、一體化嘅競爭咧，就喺睇下你創意創新方面咧，你係唔係可以攞到知識產權？對於近年流行的二次創作，張錦輝呼籲青年人要小心。知識產權的法例裡面沒有提到二次創作的，總之就是 你有創作的，你有版就有權，人你沒有拿到其他個版權人的同意就可以用產權人的作品，就是一個侵權，就是這麼簡單。他說要尊重他人成果，要避免侵權，公眾要留意兩個原則。不要不問自取， ask before you take， 咁有懷疑就問一問。咁啊，咁呢下咧就如果唔用得嘅，咁就唔用得啦，係咪？咁啊，如果用得嘅，咁大家一齊合作咯。咁就同埋咧，除咗即係問之外咧，仲要有個心，我係咪喺呢度？即係咪想話用某種不公平嘅競爭？當人哋嗰啲嘢紅啊熱嘅時候咧？我就想走埋去攞啲着數。佢希望新一代將創意化為經濟資本，社會先有進步。M21 News 記者黃雅卿報導。康文署嘅公眾泳池月票計劃鼓勵市民游水，不過就唔係喺泳池買，而係要去體育館。但全港有一半嘅泳池附近都冇體育館，有市民話好唔方便。由浸会大学新闻系的同学报道。康文署上年6月推出公众泳池月票计划，市民可以在指定42间体育馆以正价300元，可以一个月内无限次入场游水。而月票不是在泳池度买，而是要去体育馆买。但是体育馆是不是在泳池隔离呢？我们计过，全港43个泳池有26个泳池附近没得买月票。以石硖尾南山村为例，居民如果想去深水埗李郑屋泳池或者九龙城的九龙仔游泳池游水，就要去路程仲远过泳池的长沙湾保安道体育馆或者九龙城体育馆买月票。反而石硖尾的两间体育馆就没得买，有泳客认为很不方便。荒谬啦。为什么呢？本身附近已经没有游泳池的了，政府仲不鼓励市民可以很方便地买到月票。那他鼓励的话，应该在不同的政府的康乐场地里面都会有得售卖。就變咗咧，嗰啲有氣有力就可以隨便走遠啲都得噶嘛。我哋啲老人走遠啲啫，唔係講係氣喘嘅啦。有區議員就認為，現時只係得60%體育館有得賣泳池月票並唔足夠，希望未來可以增加。同埋康文署都係講緊即係鼓勵人多啲做運動，即係我哋都希望嚟屆都可以繼續即係催促康文署係咪可以更加嗰個覆蓋面會即係進一步加強啊！即係而家去到可能5-6%，可以去到80%啊，或者再過多一段時間可以即係全面覆蓋到。吳美又話：希望嚟緊康文署推出嘅月票智能卡可以喺每個場館有得申請，做到真正方便市民。我哋就呢一件事聯絡過康文署，但係署方至今未有回應。廣播新聞網記者黎慧報導。又到網絡精選，狗隻被譽為最聰明嘅動物。呢只可謂多才多藝，又識踩滑板，又識跳水，向上跳都冇問題。美国霍士电视台的女主播和拍档播报新闻期间，突然出现不速之客，原来是她男朋友和她求婚。这次工作令她有意想不到结果。今集时间差不多，下星期再见。